隨行先。公主出巡啦，而家。公主勾痕先係啦，公主勾完痕就出巡啦。Kitty 咧係特別中意笑嘅，所以你見到咧出巡咧佢係笑嘅，係一個親善嘅公主嚟嘅。咁所以咧好多時啲主人會覺得啲狗仔訓練咗之後，其實會唔會好慘啊，好唔開心啊？其實你見到公主係咪依然係好公主咧？佢唔會係一個好慘嘅公主，佢係一個開心嘅公主。係啦，而家有同媽媽跳舞啦，佢係跳另外一款舞嘅，啲比較土風舞啲嘅。係啦，公主跳土風舞。係啦 ，Kitty 咧同大家打招呼喎，say 個 hi 喎，你哋 hi 翻去轉頭得唔得 ？Hi！ 嗱，你留意 Kitty 個 hi 咧就係招財貓式嘅，雖然佢係一隻狗。好啦，跟住大家見到台邊咧，仲有一個比較大啲嘅道具，就係一間屋仔嚟嘅。搬間屋仔嚟做咩咧？莫非兩位公主想喺旺角置業？好啦，咁我哋咧就睇下，有啲道具仔擺咗落去啦。咦，最緊要我見到有兩個好得意，有一個好得意嘅就係一個手袋喎。到底個手袋係點用嘅咧？係咪攞嚟買魚蛋食嘅咧？小朋友喺度笑啊，咪想食魚蛋？小朋友係咪肚餓啊？係啊。好啦，我哋睇下而家係 Lily 做先係咪啊 ？Lily。好啦，個手袋係點用嘅咧，媽媽？好，個手袋係裝住嗰啲化妝品嘅，唇膏啊、眼影啊嗰啲，你知啦，女仔都係要咁啊，8歲嘅女仔都係要咁樣。係啦，入咗間屋。叫佢伏低咗啦，好啦，叫 Lily 攞翻自己個手袋翻屋企先，係咪好叻啊？其實唐狗絕對可以訓練到嘅喎，咁所以咧，做多次俾大家睇，咁想帶出個訊息咧，就我哋一陣間再講。好啦，媽媽攞翻個手袋出嚟先。媽媽話女仔做人要有手尾，知唔知啊？妹妹要有手尾喎，有手尾係咩？就自己嘅嘢自己拎翻好喎。好啦。攞咗唇膏同埋眼影出街之後，就自己要帶翻屋企先得㗎。伏低，係啦，跟住咧，媽媽就叫 Lily 出嚟攞翻自己嘅手袋，係咪好開心啊？攞手袋，好開心㗎喎！今次唔攞啦，佢話。好啦，好開心咁拎翻屋企。想帶出個咩信息咧？就係 Lily 希望咧，現場等緊屋企嘅唐狗都好似佢咁幸福咁有個屋企喎，可以愛回家啦。係咪 Kitty 都會做一次啊？